我都唔知講咩好啦。哇，真係好似咁喎！嗱，卡豪今日同你嚟到買頤豪園，你覺得一間獨立屋最緊要係啲咩呢？咁一定係講緊個廳啦，因為啲客人入嚟嘅時候，嗰個第一嘅印象非常之重要噶嘛。咁我哋一齊望下個廳先咯。好，計我話呢，最緊要就係個花園啦，招呼朋友都有體面啲啊嘛。哇，真係好似間餐廳咁喎！喂，卡豪，呢度仲有間 VIP 房添啊！喂，上到嚟呢個主人房，我都唔知講咩好啦。我都冇嘢好講啊，咁睇咯。原來無話可說，同一言難盡，真係可以同時發生㗎喎。仲有咩想睇，留言俾我哋啦，拜拜。